睇下爸爸個樣，扭計樣啊！你睇下佢唔滿意啲伙食啊？唔滿意啊？係咪啊？佢以前會將佢撥落地下嘅，但係而家就唔會啦。以前喺舊屋嗰度咧，我俾啲乾糧佢咧，佢會撥晒落地下要我執嘅，好衰嘅。有時咧就撥啲水落地下，即係個伙食唔啱口味。咁上一次最勁嘅咧就係咬我添，咬咗我隻眼有3個窿。去急症室，好臭脾氣啊！爸爸唔啱食啊，係咪啊？誒，呢度上高好似叻仔嘅，係咪又唔係話你？我話爸爸啫，睇下爸爸，我又翹上去啦，揾下叻仔啊！哎呦，嘈咁巴閉嘅，一人一個山頭，知唔知啊？各據一方，一山不能藏二虎啊！嗱，一個山頭就係你嘅。呢個山頭就係叻仔嘅，知唔知？兩隻嘢唔好打交啊！走埋同一個山頭又打交噶啦〜